其實呢個產品見到個樣咁靚咧，就已經要買㗎啦。就算冇 function 嘅，我覺得都賣得出㗎。咁但係咧，佢係好多 function 嘅，佢係一個藍牙喇叭兼小夜燈，再兼呢個無線充電座啊！ Xpower 同 Sanrio 聯成嘅呢個藍牙喇叭連小夜燈咧有3款嘅，分別有紫色嘅 Kurumi 啦、藍色嘅 Cinnamoroll 啦，同埋粉紅色嘅 Hello Kitty 嘅。每一款除咗有唔同嘅顏色之外咧，仲有唔同嘅圖案設計啊，3款都係咁可愛㗎。咁功能非常多啦，首先佢係一個藍牙喇叭啦，支援藍牙5.3嘅，你夜晚細聲播歌咧可以用佢啦。等我哋試下個播放效果先。就算你唔連接個手機播歌都好啦，佢內置咧都有4種嘅白噪音啊！咁4種嘅白噪音咧，你後面撳掣咧就已經可以播放噶啦。呢啲噪音咧係幫助睡眠用嘅，即係成日咧我哋碌嗰啲 IG 或者 Facebook 啊，你聽一陣呢個 noise 啦，咁去幫助你睡眠啊，就係嗰啲 noise 啦。咁頂部呢個圈圈咧就係無線充電座啊，最高支援15瓦輸出嘅，即係無線快充都冇問題噶。旁邊呢度咧就有個扭掣啦，就係夜燈嘅開關同埋控制啦，着俾大家睇下先。好靚嘅一個4000K 暖色啊！咁咧亦都可以咧扭動側邊呢個掣咧，就校佢嘅光暗嘅。咁啊夜晚如果喺床頭咧有呢個小夜燈咧，都幾浪漫噶。咁充電位置咧，亦都係喺後面啦，係用 Type C 充電嘅。咁你如果擺喺床頭嘅，你咪插住條 Type C 咯。如果你拎出街用嘅咧，佢裡面咧亦都有1200個 mAh 嘅充電嘅。呢個集藍牙喇叭、無線充電、小夜燈咁多功能於一身，仲要個外形咁可愛嘅，如果送俾女仔咧，佢一定覺得你好細心。呢件 Xpower 產品都有1年保養，半年內有壞啊，仲1換1添。仲有購買任何 Xpower 產品咧，即可喺產品表面啊做翻個人刻名服務嘅，訂製個人以及公司嘅禮品啦，打造你獨一無二嘅禮物啦。詳情可以向 Xpower 客服查詢嘅。